早晨，早晨，早晨，早晨。早晨啊！喂，你今日係我有史以來最早一個 interview 啊，而家8點幾嘅。咁啊識咗好耐啦 ，Jacko 就係 Wedding Master 嘅老闆啦。咁啊，我都識咗你差唔多超過10年，差唔多係啊有啊。咁啊，又唔係結婚識你嘅喎，係做生意大家 partner 識嘅喎。咁啊 Wedding Master 以前我都有份幫手啊。咁啊，最近其實我就我哋再唔好咁講。咁啊，最近我哋都開始去 explore 一啲新嘅市場啦。其實我就好開心，你成功地夾咗 The One 入邊有個叫 The Air 嘅一個婚禮嘅地方，嗰個叫做咩啊？婚禮嘅場地。咁啊，當然我哋婚禮市場喺舊年或者 protest 嗰年開始就係一個大嘅 disaster 嚟嘅，因為咧大家都唔夠膽擺酒啊。咁啊，都唔知幾時 cancel，咁啊引致到喺舊年你就開始同我講，喂唔係喎，我生意都唔係太差喎。我話咁都生意唔差，啲酒樓朋友個個都嗌救命喎，點解你會唔差咧？咁啊，不如今日講下擁抱疫情，抱得美人歸。係啦 ，OK，喂，不如講下其實而家興啲咩啊？嗱，其實依家就會興一個興婚禮啦，我哋行內叫做，即係一個好簡單又嗱，其實朝頭早都一樣接新娘嘅，因為其實最重要係成個婚禮嗰個人數咧係限定喺細啲嘅位置，咁所以朝頭早照接新人啦，咁當然最重要嘅人都會叫啦咁樣。咁啊，跟住就去到晏晝，最核心嘅咧就變咗係晏晝，以前係夜晚係核心噶嘛。依家最重要成個 concept 就係晏晝，係一個核心啦，同埋人數會比較少。咁啊即係類似一啲西式嘅婚禮咧，可能幾十至100人咁樣。咁啊，亦都似西式婚禮嘅陽光味道比較重嘅，喺草地啊，或者係天台啊，又或者係一啲嘅比較郊外啲嘅地方啦。而家其實嗰個疫情啦，到今日啦，今日係4月24號啦，2021。而家個法例係點樣管治嘅？係依家嘅法例咧就係20人嘅婚禮唔俾食嘢嘅，係啦，咁就都要戴口罩嘅，成個過程喺法例上會係咁樣咯。明白。咁喂 The Air 有啲特別喎，你之前同我講係有個好特別嘅方法可以做到㗎。係啊，冇錯，因為 The Air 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area 嚟㗎，講緊萬幾尺，即係如果大家知道 The One 即係成層打通，咁其實都好大嘅，係啦，成層打通。當然佢有好多花園位，所以話大得嚟又唔會話好吉。咁啊，所以咧喺呢個咁其實佢嗰度咧咁大嘅 area，其實係佢有2笪地方嘅，一個地方就係我哋叫私人地方啦，就即係繼續舉行20人嘅婚禮。咁但係佢喺隔離，即係直情行一步就行到去過去咧，嗰個位咧就係一個公眾地方。咁公眾地方即係咩意思啊？即係好似銅鑼灣 Times Square 出邊嗰笪地咁啊。其實嗰個都係公眾地方，不過佢都可以做一啲商業用途。咁所以我哋其實都有少少係一個咁樣嘅 area。咁所以啲嘉賓喺20人嘅婚禮喺嗰度嘅時候咧，其實其他嘉賓喺度等，因為喺出邊其他嘅一啲酒店好酒樓都好啦，20人嘅婚禮咧就會嗰20個嘉賓全走咗之後咧，就再20個嘉賓嚟，跟住再就即係好似流水作業咁樣啊。咁我哋嘅好處咧就喺同一笪地方流水作業。咁所以咧個情況咧就會變咗咧係好一次過啦，係啦，就唔使又上又落，或者證婚嘅時候又睇唔到，因為證婚嘅時候咧，其實喺出邊等緊嘅嘉賓係直接望到佢哋證婚。係，咁啊，所以咧變多幾部電視咁 streaming 啊。我諗電視都唔使啊，因為嗰個距離真係好近，近到其實就都係講緊幾十米嘅啫。咁所以其實係絕對係一個好空曠咧，亦都係安全嘅，因為唔會話真係好逼。其實因為好空曠啦，同埋佢喺位處高空啦，所以變咗個空氣係比較流通，係有啲風啊咁樣咧，所以其實安全程度啦，亦都係對嘉賓嚟講，亦都係減少個壓力嘅。其實我哋以前平時婚禮都會揾 cameraman 嚟拍片㗎啦，咁啊而家就變咗可能 real time 做 zoom 啊 streaming out 啊，有個 Facebook live 啊咁就可以做添。咁而家其實係咪多咗好多 IT 元素喺入邊咧？會
我會啊，因為唔講The Air 尖沙咀呢個空中花園嘅場地先啦。其實其他人嘅做法都係用個Facebook Live 啊、YouTube Live 啊，用呢個方法咧去做嗰個現場直播嘅。因為始終咧，你都幻想到20人嘅婚禮，其實你真係最核心嘅朋友或者親戚有啲真係叫唔到嘅。咁所以咧，嗰啲就真係要靠電話啦，或者佢喺其他嘅地方，或者世界各地咧，因為飛唔到翻嚟香港嘛，咁就用呢個方法去即係 share 佢個開心啦，或者令到親友可以見證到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喺行內亦都係殺出一條血路嚟嘅，因為變咗咧以前嘅婚禮唔需要請呢一班人嘅，即係做一個 professional 嘅 live stream 啊。係啦，咁依家就即係可能唔同嘅 angle，直情好似即係live show 咁樣咧，即係有時近鏡，有時遠鏡，有時就影下阿奶奶喺度喊緊啊，即係可以做呢啲咁樣嘅空間咯，即係一個比較新嘅一個生意模式啊。另外我諗其實係嗰個 budget 嘅調動啦，其實以前我哋可能預咗好多錢係去擺酒嘅食物嗰度嘅，咁你個錢少咗，咁其實你喺製作拍攝嗰度可以增加，甚至乎嗰個 gift 嗰個回禮再做靚啲，你套衫又再靚啲咁個 decoration 又再靚啲，咁其實可能大家用嘅錢一樣，但係最後出嚟個錄影效果，你成個過程效果係會比以前仲要正嘅。如果我哋 condense 到好似係日頭，即係西式嘅婚禮我最中意嘅，我可以 jump around 再去同唔同嘅人玩添，咁所以呢個真係值得去再考慮下，即係用呢個嘅模式重整一下，喂，我哋嘅婚禮模式係咪要咁傳統中式嗰啲啦？當然，喂，中式嘅禮餅我哋仍然可以有，喂去上頭流嗰個整個流程接新娘、玩新娘、玩新郎呢啲全部可以做嘅。咁但係今時今日我哋真係要喂諗下疫情下我哋點樣可以再即係 condense 啲做好啲，但係又好 memorable。咁我就建議咁啦，不如揾阿 Jacko 去了解下啦，因為而家嘅 wedding planner 就唔係以前嘅，講緊100萬 consulting fee 唔使㗎啦，而家可以輕鬆好多，但係有個 planner 整件事就容易咗，同埋因為而家我哋啲兄弟姊妹都冇咁經驗啊，啲兄弟姊妹以前都做全式，即係傳統式㗎嘛，大家玩嚟玩去嗰啲，喂呢種興婚禮點樣安排咧？冇人識嘅而家，係咪要揾啲專家？梗係要揾啲專家啦。其實你講得好啱嘅，即係嗰個婚禮嘅模式嘅重整咯，即係話變咗我哋多咗選擇，因為以前嘅好似冇得選擇啊，就係朝頭早接新娘啦，跟住證完婚就夜晚擺酒。咁依家其實我哋嘅 mindset 就會多咗一個西式婚禮，係豪搞一個西式婚禮。然後我覺得一個幾適合嘅就係可能夜晚都照擺酒，不過可能就個 scale 就唔係依家我哋成日見到20圍啊、30圍，可能個 scale 都會細咗。即係話真係好想同你例如啲長輩咧係真係想食一個中式嘅晚宴啦，又或者真係哇兄弟姊妹好 friend 嘅，真係想由朝同你玩到晚，再玩埋個 after party 嘅，踩到盡嘅，係啦，就變咗中間啲可能普通朋友就比較適合去中間一啲我哋叫興婚禮嘅模式，西式嘅婚禮模式。咁成個 segmentation 啦，可以話嘉賓嘅 segmentation 咧就會做得更加靚。咁我覺得呢個會係一個幾好嘅將來嘅發展，所以繼續豪又得。興又得，就唔係以前嗰啲就係咪都要全日有少少呢個分別，因為喺我嗰度其實豪係好好玩嘅，即係夜晚擺酒啊，由朝玩到晚，再玩個 after party，咁呢個對一個新人嚟講係一個好震撼嘅 memory 嚟嘅，因為係玩足全日，咁所以其實都係嘅，同呢個地球啦，或者呢個人類一路咁發展嚟講咧，其實會越嚟越多選擇。咁呢啲選擇全部最後都係啱翻個新人，令到個新人有一個難忘嘅回憶咯。好，喂，咁好啊，多謝你先 Jacko 今日嘅訪問。好啦 ，OK， 好多謝晒你。咁就咁先，我哋下次再傾過。多謝。好 ，OK， 好，拜拜。